你喺租房㗎嘛？哦，係啊，你要咩價位㗎？我想要近市區，然之後150蚊左右㗎啦。150蚊左右近市區啊？啊，咁你上車先，我帶你去睇睇啦。啊好。係，好啦。誒，做乜帶我走巷仔嘅？冇大路嘅嗎？大路曬啊，走巷仔陰涼啲咪，嗱又冇太陽曬咁係嘛？哦，嗱，到啦，到啦。係就係呢棟樓啦。哦，呢度啊，係，歡迎大小姐回家啊！咁有儀式感嘅咩？係，開門入去得㗎。係，喺樓梯嗰度上。啊？啲樓梯咁嘅樣嘅？樓梯佢未有裝，呢咁好啊，呢咁係有嗰種以前懷舊嗰種感覺啊嘛。哦，你咧嗱，你等等我啊，我啊開門先啊。嗱，呢度2樓啊，幾方便下嘅啊。係。入嚟啦。啊，好。啊，誒，咁黑嘅？未着燈啫。啊，燈喺邊度啊？燈喺呢邊。哦，呢個係廚房啊？係啊，嗱，呢個係廚房嚟嘅。好靚一個廚房啊！嗱，係呢邊廁所。廁所都可以。係啊，你鋪一窗嘅話就好乾爽噶嘛。咁房間咧？房間呢邊。係邊度？呢只係房間。係呢只啊。呢隻？咁咁燈咧？燈呢邊。點啊？呢度就係房間啊？係啊，你係咪一個人住先？哦，係啊。啱噶啦，嗱，一個人住呢咁，嗱，你擺張床喺呢度，嗱，呢度位置擺一張床，係嘛？然之後夠你自己個瞓啦，係嘛？咁大隻房。隻房間咁啊？係咁噶咯，150蚊啊！嗱，已經係有廁所，又有廚房，又有房間。你就擺張床，咁其他嘢擺唔到㗎？其他嘢你可以將就下啊嘛，因為150蚊就係咁嘅，係嘛？仲要咁近市區係嘛？咁如果我有朋友嚟咧，咁嗰隻係廚房，咁呢隻就係房間，咁呢隻大家兩眼望兩眼啊？你可以到時即係買嗰啲隔面翻嚟間佢啊嘛，係嘛？我覺得冇問題㗎啦，150蚊啊，靚女，值啦。嗱，呢邊又有門嘅，你到時可以關咗佢，係嘛？識咁。係嘛？嗱，幾方便嘅，梗係咁啊，咁啊更好啦。呢點就可以做添啦。係呢度係廳嚟嘅，到時有朋友嚟，你可以喺度擺一張台，係嘛？擺張台咁啊，喺度坐得將就下啦。你又話要近市區又要平㗎，係嘛？你呢個格局真係可以喎。唔使考慮啦，簽咗佢啦，係嘛？